終於等到啦！呢一個節目之前同大家分享過嘅，就係一共有3集嘅全新真人 show《家傳之寶》，請嚟譚俊彥、黃翠如、胡定欣啊，親身體驗一下咧爸爸媽媽昔日從事嘅行業啊，以行動咧去感受下咦上一代做嘢有幾努力啦，點樣為屋企人付出啊之類啦嚇。透過佢哋走入去上一代嘅職場，啟發下佢哋了解父母嘅最值得保護同埋傳承嘅精神啊！呢類節目咧，我中意睇嘅，有得笑啦，又有感動位啦。咁啊，第一集嘅話咧，聽晚5號啊，禮拜日晚嘅9點半就喺翡翠台播出㗎啦。好啦，咁啊，今個禮拜嚟講打頭炮嘅係邊一個呢？就係走到去海鮮檔啊，親身體驗一下黃爸爸昔日打工日常嘅黃翠如啦。咁啊，為咗秉承爸爸昔日呢，哇2、3點呢就要起身開工嘅傳統啊，黃翠如呢，哇真係神咁早啊，凌晨4點鐘呢就已經呢精神奕奕咁開工㗎啦。除咗親力親為海鮮鋪好冰床啦，又落手落腳去撈魚啦、劏魚啦，仲要叫賣添啊！不過咧，可惜落力咗成個早上都好啦，都只係做咗200蚊嘅生意嘅，搞到連佢嗰個咧，即係攞住阿外母親手做嘅愛心水餃走嚟探班嘅老公蕭正楠咧，都真係有少少汗顏啊！佢話：哇，成朝做咗200蚊生意啊，真係好多喎！你對唔對得住阿清姐啊？即係借個海鮮檔出嚟嘅老闆娘啊！咁啊之後咧更加自告奮勇啦，幫下手啦，救下個老婆啦。佢話即係同埋佢一齊落去啦，咁啊幫手即係點樣去做翻啲生意翻嚟啊！最值得留意嘅就係咧，蕭正楠一到嘅話，黃翠如咧，哇即刻咧生猛晒，活潑晒，咁啊2個人有阿姐啦、哥仔啦，互相稱呼啊，仲要係點樣咧？笑到走音添啊！咁啊耍晒花槍啦。好啦，咁啊2個人啊加埋一齊嘅時候掂唔掂咧？自信心十足嘅蕭正楠咧，一落場嘅時候咧，哇好落力咁啊叫賣嘅，又落足嘴頭啦，賣口乖啦，即係一睇你就知係靚仔啦，好似你咁強壯喎，飆水喎隻嘢新鮮喎，講咩？係講緊隻象拔蚌，講衰嘢啦，仲主動減價以退為進啊冧下啦，多謝老細收平你20蚊先。好啦，短短10分鐘賺咗幾多錢呢？成1000蚊生意翻嚟啊！哇，真係賣魚嘅材料。除咗蕭正楠叫賣嘅功力之外咧，佢同黃翠如啊呢一個夫妻鬥嘴日常啦，仲有呢一個暖男老公事件簿咧，都一定係今集嘅 highlight 嚟㗎啦。咁啊突然之間咧，哇！你個特集啦，送老婆驚喜嘅阿蕭咧，一見到黃翠如笑唔停啦，並且戲精上身啊，問阿黃翠如就係：喂阿姐有咩靚魚啊，或執條嚟啊之類咁嘅嘢啦。咁啊兩公婆就喺度玩啦，咁啊搞到黃翠如咧都發火㗎。喂，你1點半先嚟，你點樣照顧呢一頭家？豈有此理！不過呢啲都係人哋兩公婆玩下啦。咁但係見到黃翠如劏魚嘅時候咧，蕭正楠就即刻咧正經晒啦，全程望到實之餘咧，仲為佢嘅愛妻去吶喊嘅，即係佢話咧係有啲擔心嘅，因為佢喺屋企係唔揸刀嘅。哇，嗰把魚刀咧又真係唔係講玩嘅，仲要係腮位啦、魚肚位咁樣界嚟界去啦。見到其實咧都有啲擔心嘅，仲覺得佢咧喂真係好危險啊！咁啊又值得留意嘅就係咧，蕭正楠望住黃翠如劏魚個樣咧，就好似睇緊恐怖片一樣啊！咁但係一見到黃翠如手起刀落啊，蕭正楠又好似開心到咧笑到腰果眼一樣啊！好啦，呢一位嘅24孝老公咧，咁啊除咗嚟呢度睇老婆去賣魚劏魚之外咧，都有個任務嘅，就係受佢嘅外父所託啦，直頭係黃爸爸上身同黃翠如大玩全程度測試啊，快問快答，仲有就係朗讀黃爸爸寫俾黃翠如嘅家書啊！黃翠如聽住老公咧讀呢一封家書嘅時候，係聽到全程喊晒嘅。咁啊，想知道黃爸爸嘅家書有幾感人呢？聽晚就有得睇㗎啦！首播家傳之寶。